Hello， 大家好，我係 Koala， 歡迎收睇 Koala TV。最近咧，因為我咧就搬咗新屋啊，咁所以咧喺淘寶咧就訂咗好多啲唔同嘅家私啊，同埋一啲嘅電器用品咁樣。家私咧就大致上咧都冇乜特別噶啦，好似我呢一張 sofa 咧，即係將佢合拼晒咧就完全 OK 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去買啲電器用品，尤其是一啲比較瓦數大嗰啲，例如好似我而家面前呢一個就係我哋打邊爐嘅一個電磁鍋咧，佢用緊嘅電掣咧並唔係我哋香港用開嗰啲英式嘅三腳插，而係用緊咧大陸嘅三腳插嚟嘅。其實理論上咧，你用嗰啲旅行轉插將大陸嘅三腳插轉成我哋香港嗰隻英式嘅三腳插咧，已經完全冇問題㗎啦。咁但係長遠嚟計咧，最安全咧都係應該轉翻做香港我哋用開嘅英式三腳插嘅。所以今日呢條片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將呢一啲咁嘅大陸三腳插變成我哋香港用開嘅英式三腳插。嗱，因為今日我哋呢一集講嘅內容咧，都涉及到電器相關嘅改裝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未夠18歲嘅朋友咧，我就建議你同埋你嘅父母咧一齊睇。咁啊，跟住我一陣講嘅步驟咧，肯定大家咧都做到嘅。同埋我今日嘅內容咧，主要咧都係圍繞住三腳換三腳嘅啫。咁如果兩腳換三腳嘅話咧，個做法咧我就唔好肯定係咪一樣嘅。OK， 我哋準備開始。咁我哋準備去轉換呢一個嘅三腳插之前咧，講下我哋今日有咩材料係需要嘅先。咁第一咧就係呢一種嘅鉗啦。咁啊呢啲紅鉗咧，其實大家去嗰啲五金鋪啊，我諗日本城或者嗰啲家居用品嗰啲鋪頭咧都會有得賣嘅。點解要用鉗咧？我哋一陣去剪嗰啲線嘅時候咧，用鉗可以控制到個力度咧，應該比鉸剪係更加好嘅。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完全冇呢啲紅鉗嘅話咧，你用鉸剪應該勉強都 OK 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鉸剪啦。大家如果未夠18歲，最好揾到個大人幫住啊，好似感覺安全啲啦，係咪？咁第三樣嘢咧，當然係最重要噶啦，就係呢一種咧，即係香港嘅三腳插啊。咁呢一個三腳插咧，我買咧就你話咩香港名牌咁樣啦。咁其實冇乜所謂嘅。就算你屋企有啲舊咗唔用嘅電器，而佢仲有保留住呢啲咁嘅三腳插咧，其實你都可以掹咗佢出嚟之後去用嘅。咁仲有啲咩嘢需要嘅咧？就係螺絲批啦。如果你有電螺絲批咧，其實我極度建議大家用呢啲電螺絲批嘅，快靚正啊！咁不過咧，今日做嘅嘢咧，就算冇電螺絲批咧，絕對做到。我哋材料準備好晒咧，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啦。首先第一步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大陸嘅三腳插咧剪咗落嚟先。咁剪佢落嚟咧，其實我建議最好咧都係用翻鉗嘅，好力好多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剪落嚟啦。搞掂，將佢剪咗出嚟咧，你可以去先望一望咧裏邊嗰3條線嘅分別，應該就係黃綠色啦、啡色啦同埋藍色嘅。呢3隻色係咩嚟嘅咧？嗱，如果大家以前有讀過 physics 或者你可能science 科都可能會有教過嘅。黃綠色咧其實就係嗰條 earth 啊，即係地線啊。啡色嗰條咧就應該係 L 線，而藍色嗰條咧就應該係 N 線嚟嘅。如果你唔知我講咩咧，唔緊要嘅，因為如果你買嗰個插頭寫得好清楚咧，佢應該上面有寫晒咩色就係 L， 咩色就係 E， 咩色就係 N 咁樣嘅。好，咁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呢條線好似咧食香蕉咁樣剝咗個層蕉皮先。佢而家3條線咧其實包得好靚仔嘅，我哋就要將佢解開去。咁而家咧就要需要用到把鉸剪啦。咁大家用鉸剪嘅時候咧，小心啲唔好拮到自己啊。咁我就會咧喺裏邊咧就拮落去，咁然之後咧就剪開咧佢出邊嗰層外殼啊，嗰層膠啊。咁其實咧將呢一層皮咧我哋搣開佢咧，咁然之後你裏邊嘅3條線咧就可以按住翻頭先講嘅顏色去駁翻落去我哋嗰個香港嘅三腳插啦。咁其實你只要你搣開咗頭嗰一橛咧，之後再撕開佢咧就唔難開嘅。開晒花咁樣咧，就代表你而家咧已經成功咗啦。咁我哋就要將呢啲黑色冇用嘅部分咧，就將佢剪咗去嘅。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所謂嘅香港名牌嘅香港三腳插，就先將嗰啲螺絲咧就拔咗出嚟先。
拆咗之後，我哋就會睇到裏邊噔噔就係咁樣嘅。然之後咧，裏邊咧就有3個唔同嘅窿窿啦。咁其實每一個咧，如果我將佢抽出嚟咧，你會見到佢裏邊咧其實仲有一個窿窿嘅。咁呢個就我嚟俾你咧，一陣間我嚟攝嗰啲同事入去，然之後鎖死佢咧，咁你就可以放到入去噶啦。咁其實件事係非常之簡單易做嘅啫。好啦，問題嚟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啲線咧攝入去咧？因為佢都外邊有層膠噶嘛。咁呢啲有層膠嘅嘢咧，我哋唔可以就咁攞出嚟嘅，所以咧我哋又要用到呢一個紅色嘅鉗啦。我哋今次用呢個紅鉗咧就要非常之小心啦，因為咧如果你剪得太過大力嘅話咧，你就會成條將佢剪斷嘅。但係如果你剪得太過細力嘅話咧，又可能剪唔晒㗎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靠自己嘅感覺啦，用啲陰力將佢咧剪到淨係要嗰層外面嗰層膠嘅啫。寧願剪多幾次，然之後你覺得差唔多到啦，咁你咧就將佢就掹佢出嚟。咁呢下咧就千祈唔好心急。香港人好多人都好心急嘅，呢個都係一個訓練耐性嘅好機會。當你剪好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裏邊就呢啲咁嘅銅線喺度嘅。記住咧，剪嘅時候咧，其實唔使一口氣就要剪爛嗰個膠嘅，寧願咧你轉換下角度，剪多幾下咧，咁你就好容易成條膠咧就掹咗出嚟㗎啦。咁千祈唔好剪爛咗裏邊嗰啲銅線啊！萬一真係剪爛咗都唔係好大劑嘅，咁你咪最多剪短呢條電線，咪再將佢剪多一次咯。咁其實咧係用紅鉗剪咧就好簡單嘅，因為咧剪完之後咧扯佢出嚟咧搞掂㗎啦。嗱，做完之後咧就將每一條嘅銅線咧最好咧扭翻做好似一束咁樣。照計如果你剪得好咧，佢就唔會點開叉嘅。而家3條線咧就已經處理好咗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佢本身上邊呢幾個螺絲頭咧就拆咗鬆開佢少少，鬆到幾多先為之 OK 咧？咁其實你只要鬆到佢咧，可以俾你攝到頭先嗰條銅線落去咧，就為之 OK 噶啦。我哋扭鬆咗佢之後咧，就可以按住頭先講個顏色咧，就去擺翻入去嘅。咁而家咧，我哋就逐一擊破啦。咁通常最需要最長嘅咧，應該就係綠色嗰條啊。咁所以要度一度夠唔夠位先。唔夠位咧，我哋仲要拉闊多少少。咁我通常咧第一步咧，先會入咗黃色、綠色嗰條 earth 嗰條線先嘅。因為嗰條線咧係需要最長噶。咁所以咧應該要將佢咧攝啱位，然之後咧放入去先。嗱，呢個本來就係 earth 嗰個頭啦，咁我掹咗出嚟。咁而家咧我就將佢又攝入去，就攞個螺絲批上翻上去。咁第二個咧就係有 fuse 嗰個都裝埋落去啦。咁最尾當然就係藍色嗰個啦。藍色嗰個咧係比較特別啲嘅。藍色嗰個咧就唔應該係喺下邊上，應該喺上邊捐翻落去嘅。好啦，嗱，咁而家咧我哋見到呢度3條就條條揈咁樣啦嚇，咁但係其實咧就咁安裝翻上去呢啲位置咧就搞掂㗎啦。好嗱，咁我哋咧就成功擠晒呢3支棍擺翻入去原位啦。其實咧最理想咧就應該將呢條啡色嗰條線咧就 cut 條再短啲嘅，等佢咧唔使屈得咁犀利嘅。不如咧等我再收一收葺佢先。A few moments later， 好嗱，而家收短咗之後咧，成嚿嘢咧就好睇啲啦。咁最尾咧就要將呢嚿嘢咧就擠翻落去，就揾2粒螺絲咧鑲翻上去，純粹係固定翻原本嗰條線嘅啫。咁當然最尾梗係要冚翻呢個蓋啦，冚翻埋佢，然之後上埋最後呢粒螺絲，咁就大功告成啦。係咪好簡單先？咁我哋試一試睇下咪 work 先。嗱，我哋啱啱就成功將我個電磁爐嘅3腳大陸插咧就變成3腳嘅香港插啦。咁而家咧就不如試下睇下係咪真係成功煲到嘢先。我哋轉過嚟睇下。咁呢個就係嗰個電磁爐啦。咁而家咧我擺埋嗰個鍋上去，同埋咧上面裝個水嘅。咁而家咧等我試下插翻頭先個插蘇。呢個就頭先我哋嗰個插蘇，開着佢。嗱，見到電源掣咧就着咗啦。咁我試下咧開火先。其實我即將就要換呢一部美的嘅微波爐，因為佢咧都係呢一隻3腳插嘅。A few moments later， 有啲水珠即係已經係加熱成功㗎啦，我見到有啲煙添，咁即係證明佢係成功嘅。好，咁我哋今集教大家點樣將一啲大陸嘅3腳頭轉成咧香港嘅3腳頭嘅。其實個方法大家都睇到係非常之容易
做嘅啫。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嘅意見，或者如果你覺得如果兩腳係有啲咩嘅做法要留意咧，我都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嘅。因為咧我自己都應該訂咗唔少嘅電器啊，有啲可能來自美國啊，有啲來自大陸啊，咁好多都係兩腳嘅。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你覺得有用嘅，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咧分享我呢條片咧俾你嘅 friend 同埋屋企人啦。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咧，記得撳個訂閱掣啦，同埋隔離嗰個鐘仔。咁如果當我出新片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好多謝你今日睇我呢條片，我係 Koala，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